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今日我係會整紅甘藍沙律，呢啲我哋所需要嘅材料。我哋將椰菜絲呢個鍋係紅椰菜，等佢將啲糖膠倒落去，黑加侖子果汁、白酒、紅醋、鹽同埋胡椒粉、丁香、香葉、我哋將佢全部攪勻佢啦。我哋用中火將啲調味料攪勻佢，然後冚埋蓋佢，中火焗佢1個鐘。夠鐘啦，咁我哋將啲火熄咗佢，完成㗎啦。放喺雪櫃可以放1-2個星期㗎，凍食熱食都可以㗎。